冬天一到，好多小朋友就會咳咳咳，但係呢個問題到底係普通感冒啊，定係氣管敏感嘅警號啊？今日醫識就邀請到兒科專科醫生蘇詠儀醫生同我哋嚟拆解呢一個問題啦。其實點解小朋友咧一到冬天咧就會係咁咳嘅咧？其實冬天咧個環境轉變咧都有少少對我哋身體造成啲影響嘅，例如冬天嘅時候啦，我哋個鼻哥啊、氣管啊個濕潤程度會降低啦，咁其實都會削低咗我哋個抵抗力嘅，因為其實我哋個鼻哥本身啦或者氣管啦，佢都會分泌一啲黏液出嚟啦，係防止一啲細菌啊、病毒入侵。咁冬天嘅時候咧，呢個分泌就會少咗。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冬天嘅時候咧，因為當個濕度越低嘅時候咧，個病毒傳播嘅距離咧就可以越遠，咁亦都會容易啲傳到俾其他人啦。咁所以點解冬天嘅時候咧，小朋友好似特別啲容易病？咁但係啦，知道有啲家長可能都會擔心啦，會唔會有啲小朋友其實係點樣分到咧？佢係氣管敏感啊，定係一啲普通嘅感冒啊咁樣咧？都有好多特徵可以分到嘅，例如即係一啲感染嘅時候啦，即係傷風感冒啦，最常見小朋友會發燒啦，係啦，咁氣管敏感咧相對就只有咳呢個症狀。咁至於其他症狀，譬如包括喉嚨痛啊、可能流鼻水啊，呢啲症狀咧就真係傷風感冒會多啲啦。另外氣管敏感咧，因為本身係一個敏感嘅問題啦，咁個小朋友係一個敏感體質嘅，其實其他地方都會有敏感嘅，譬如眼睛敏感啦、眼會紅啦，或者身體都會出疹、有濕疹啊，或者有風癩，咁呢啲都係比較偏向話個小朋友比較似氣管敏感啦。但係會唔會話喺個咳聲上邊咧，即係個聲音會有分別，或者嗰個咳嘅 timing 咧都會有分別？其實咳聲咧，大多數氣管敏感咧都係乾咳嘅，乾咳嘅意思真係冇乜痰聲啦，係啦。咁相對病嘅時候咧，傷風感冒咧就會比較多痰聲。咁但係呢個都唔係絕對嘅，咁有時氣管敏感咧都可以有痰聲嘅出現。咁所以如果我哋單憑一個痰聲去分別咧，就未必咁準確啦。咁另外就係氣管敏感啦，通常夜晚個症狀會犀利啲嘅。我哋小朋友對於環境嘅因素，一啲致敏原啊，嗰個反應會比較大。致敏原就包括塵埃蟎啦，咁塵埃蟎就喺床鋪嗰度係最多，咁所以小朋友夜晚瞓覺接觸個床鋪、接觸個致敏原多嘅時候咧，佢氣管敏感嘅症狀就會比較多啦。咁講到氣管敏感啦，都可能有人會擔心，其實同呢一個小兒哮喘咧係有啲咩分別嘅咧？氣管敏感咧，我哋可以睇做一個比較前期嘅症狀。通常小朋友可能1歲2歲，我哋真係未斷定到佢有哮喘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話佢有一個氣管敏感，因為氣管敏感同埋哮喘咧都係小朋友對於環境因素啦，或者一啲病毒啦，係啦，有個敏感嘅跡象，所以導致到有一個氣管敏感嘅咳啦，係啦。哮喘咧其實就係講緊一個小朋友無論病或者唔病咧，佢都有一啲症狀嘅。咁症狀可以包括係咳嗽啦，包括係氣喘啦，氣喘就係因為個支氣管收窄咗，咁所以佢哋唞氣會辛苦啦，唞氣嗰個次數會多咗。哮喘其中一個症狀咧，可能好多家長都唔知嘅，原來咧做運動嘅時候咧，個小朋友如果不停咁咳咧，都係其中一個哮喘嘅症狀嚟嘅。咁呢啲小朋友都係有個敏感體質啦，咁即係話鼻敏感、氣管敏感同埋哮喘咧可以同時發生。氣管敏感咧，其實嗰個症狀咧，除咗咳之外咧，仲有冇啲其他好特別嘅症狀，例如痰上頸啊、鼻塞啊咁樣之類呢啲㗎？其實氣管敏感就即係頭先都講，顧名思義同個敏感有關啦。咁所以通常咧，嗰啲小朋友如果有氣管敏感咧，好可能都有鼻敏感嘅。咁鼻敏感嘅症狀就包括鼻塞啦，係啦，有好多鼻液嘅分泌啦。咁鼻液分泌咧，如果佢向後流嘅話咧，我哋叫做即係鼻水倒流啦，就會更加刺激到嗰個氣管敏感嘅症狀加劇嘅，即係個咳會再犀利咗咯。如果咧小朋友一直有氣管敏感嘅問題啦，而又冇正視，對小朋友嘅成長啊或者肺部影響啊，咁樣呢啲咧會有啲咩影響㗎？其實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嘅，因為小朋友氣管敏感啦，就變咗佢夜晚可能瞓覺嘅時候咳得比較多，日頭夜晚都咳，尤其是瞓覺嘅時候會咳得好辛苦啦，咁啊影響咗個睡眠質素啦。咁啊小朋友越瞓得少咧，其實個生長激素嗰個分泌咧，亦都會相對地少嘅，咁變咗小朋友就可能會長唔高啦，或者好似食極都唔會長肉咁樣咯。另外就個專注力嘅問題啦，因為小朋友咧休息瞓覺好緊要嘅，如果夜晚真係經常咳嗽、瞓得唔好，佢個專注力都會差，咁變咗學習能力亦都會低咗。如果作為一個家長咧，喺家居環境上邊咧，可以點樣入手去改善呢個問題咧？嗱，香港小朋友咧，大部分咧都係對塵埃蟎敏感嘅，包括床鋪啦，係一啲毛公仔啦，或者啲紙皮箱。咁如果真係要點樣處理呢啲環境因素嘅致敏源咧，我哋可以勤啲洗床鋪啦，係啦。咁留意翻咧，塵埃蟎其實要60度以上嘅水溫先可以殺得死嘅。另外就可以用一啲防塵蟎嘅寢具啦，同埋一啲即係我哋坊間有好多呢啲吸塵機係可以吸塵蟎嘅，尤其是空氣清新機同冷氣機咧，我哋會建議敏感嘅小朋友咧安裝翻一啲有 HEPA filter 嘅空氣清新機同埋冷氣機，咁對於個塵蟎對小朋友影響咧就大大減少啦。
除咗呢一個家居環境之外咧，咁有冇話如果真係小朋友咳得好犀利啦，咁有冇一啲即時舒緩嘅方法咧，係可以幫到佢哋嘅咧？嗱，如果係因為鼻水倒流而咳啦，我就會建議小朋友瞓覺嘅時候可能墊高少少啦，或者打側身瞓啦，都會令到嗰個鼻水倒流嗰個情況會減少嘅。咁有冇再有其他啲咩特別症狀係即係伴隨呢一個佢咳嗽嘅問題咧，就要即刻求醫嘅？嗱，我諗首先就氣喘啦，即係如果大家父母見到個小朋友唞氣好辛苦、唞氣好用力，其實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嘅 warning sign 啦，真係要帶小朋友去睇醫生啦。另外就如果個咳嗽伴隨住佢真係聲音上面呼吸聲有轉變嘅，係啦，譬如爸爸媽媽可能都聽過一啲叫做嘶哮症啦，嘶哮症就真係唞氣嘅時候咧出現一個喘鳴嘅聲嘅，咁呢啲都要盡快求醫。我想問啦，醫生係點樣診斷同埋治療氣管敏感嘅咧？係咪一定要用類固醇嘅咧？其實類固醇咧，我哋就唔係一定要用嘅，因為我哋治療個氣管敏感啦，我哋首先可以控制咗鼻敏感，控制咗鼻水倒流嘅情況先。咁亦都咧，而家坊間有啲藥咧係可以係令到個氣管消炎嘅。咁真係當我哋試咗一啲比較一線嘅藥物之後，個效果都唔理想咧，我哋先會考慮類固醇。咁類固醇咧其實都有分吸入性嘅類固醇或者口服嘅類固醇嘅。咁呢個就要諮詢翻醫生嘅意見啦。治療通常要幾耐先可以斷尾到嘅咧？其實斷尾咧就冇話真係一個斷尾嘅，我哋通常咧一啲氣管消炎藥物啦，用嘅日數可能係7至到21日，即係1至3個星期度。咁如果你話真係個敏感體質要完全斷尾啦，我哋就需要首先知道個小朋友對咩敏感啦，係啦。咁可能坊間都有啲過敏測試可以做啦，一啲抽血嘅過敏測試。咁做完過敏測試啦，如果個小朋友真係個敏感症狀好嚴重嘅，即係鼻敏感好犀利啦，經常有鼻水倒流、鼻塞嘅話咧，其實都可以考慮翻做一個脫敏嘅治療。多謝晒蘇醫生啱啱詳細嘅講解。咁我哋知道原來小朋友有呢啲問題嘅時候咧，如果有緊急情況就要即刻求醫啦。多謝收睇，下次再見，拜拜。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啊！